邊個係六邊形？呢個五邊形啊？哇，好犀利喎！擺好啲先得㗎。六邊形啊，仲有六邊形喺呢度。問問先，邊個係南瓜啊？麵包、茄子、麵包。我哋認顏色啦，黃色、綠色、綠色、橙色、藍色。哇！好犀利啊！好認真喺度夾呢啲波波啊！試試啊！笑嘅咩？好耶！哇！我 Tiffany 啊，可以整個倒影啦！哇！好，你砌好個頭，套個頭，係啦。好叻！呢個係咩嚟㗎？星星啊！好啦，星星呢個咧？波波啊！哦，好犀利喎！Tiffany，你叫咩名啊？叫阿怡呀，係咪？阿怡，幾多歲啊？1歲9個月。依個邊個啊？爸爸。依個咧？媽媽。依個咧？婆婆係啦。依個咧？奶奶啊，文奶。依個咧？爺爺係啦。依個咧？叔叔。哎呀，咁叻嘅。好啦，仲有依個咧？呢個咧？弟弟啊，弟弟啊。哦，呢個咧？呢個姐姐。姐姐。